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Version A。上一集咧就係講我去到 Los Angeles 同埋佢嘅近郊，咁而家咧就講下我去完嗰度之後，出發去 Las Vegas 同之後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咧就係 Las Vegas 啦。咁我一到達咧已經係夜晚，嗰度啲建築咧全部都好誇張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呢度係扮一個城堡啦。唔止啦，其實仲有啲自由女神像嘅縮細版又有喎，好誇張。隔離又有個勁大嘅好似太空館咁嘅圓形波。咁我介紹下我哋呢一晚住嘅酒店就係 Mandalay Bay 啦。咁咧要講下喎，其實咧喺 Las Vegas 住咧係可以唔使錢嘅，咁係有攻略。詳情咧咁我就喺下邊條釘，大家可以撳嚟睇下啦，就唔喺度多講啦。咁第二朝咧，我哋好早就出發，大概係6點零啦，咁我哋就已經出發。但係我哋就撞正8年難得一遇嘅大塞車啊！我哋本身咧諗住 plan 咗，可能揸幾個鐘就到 Zion 嗰邊嗰個公園，行一條行山路線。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塞咗喺度啦，完全條車龍係冇喐過㗎，即係同香港嗰啲塞車壓下係完全唔同啦。佢係全部線都封咗啦。即係我哋坐喺度，企喺度行下，周圍行咁樣，係等咗成粒鐘先至有嘅嗰啲火警車過緊嚟。我係即刻諗起咧La La Land一開始嗰幕，大家喺個公路度跳舞咁樣咯。最後咧，我哋係放棄咗呢一日嘅行程啦，咁就要兜勁遠路。我諗揸咗10個鐘車先至去到我哋今晚嗰個民宿。咁我哋事後睇翻新聞啦，先至知道嗰個塞車咧係去到第二朝嘅7點先至開通翻嘅。One eternity later。咁咧，我哋就終於抵達我哋嚟緊呢幾晚住嘅民宿啦。咁就喺 Alton 嘅，佢咧就係喺 Bryce Canyon 同埋呢個 Zion 嘅中間左右。一入到去呢間屋啦，就俾佢嗰個裝飾咧震懾咗。佢嘅成間屋嗰個風格咧係好一致啦。好古典啦，有一個好原始嘅感覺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晚自己煮嘅晚餐啦。同埋咧喺嗰度嘅夜晚影星星咧，係見到超級多星星。我哋揸去呢度咧，其實係要上山嘅，佢幾乎就係山頂咁樣咯。咁條路咧都係以佢哋嗰個家族命名嘅，好屈機。之後嗰個屋主咧就走嚟介紹啦，仲話呢度望出去幾個 acre 嘅地都係佢哋噶。仲有咧勁 Q 嘅一件事啦，就係嗰度每一朝啦都要有一群嘅鹿仔嚟呢度出邊嘅池塘仔度飲水噶。咁我哋就一路睇住啲鹿仔啊，一路就食咗個早餐。咁我哋就出發今日嘅行程，就係 Bryce Canyon 啦。咁我哋就揸車去啦。咁由我哋住嗰度揸去咧，其實都好近嘅，咁就大概9個字啦就揸到啦。咁我哋就揀咗一條行山路線，就叫做 Queen's Garden and Navajo Combination 啦。咁其實呢條路線咧就係結合咗2條呢一個 Bryce Canyon 最出名嘅行山路線，咁就各取其優點，就擺成同一條路線入邊。咁呢個行山路線咧全長就大概4.6公里啦，所以長度嚟講其實就唔算長，都好適中嘅。咁途經咧都見到好多外國人就一家大細咁去行啦。咁而嗰個路咧都唔會見到好大級，都主要係一啲平路嘅。咁我哋就由 Sunrise Point 出發，咁就一直就落山啦，落到峽谷底，咁就通過呢個 Navajo Loop 就上翻山頂嘅。咁沿途咧就欣賞好多唔同嘅地質景觀啦，包括咧就有啲岩柱啊、天然拱門啊、狹窄嘅峽谷等等。咁我哋去嗰個季節咧就係4月尾5月咁樣啦，就大概係春季嘅尾。咁所以嗰個天氣咧都好涼爽啦，好舒服。咁我哋都可能短袖或者加件薄嘅外套咧就啱啱好啦。行到呢度咧，我哋望住呢個景色咧，我就即刻諗起火影忍者咯。咁入邊咧咪有一個火影山，咁就刻住晒以前咁多個火影嘅人像嘅，勁似喎。同埋沿途一路行咧，一路都見到勁多隻松鼠仔行嚟行去咯，好 Q。即係佢哋有啲咧仲要唔驚人，
會走過嚟。咁返到香港之後上 Google 睇啦，點解佢叫做 Queen's Garden 呢？原來佢話其中一個岩石嘅結構有啲似呢個維多利亞女王嘅雕像，但係我嗰刻就揾唔到係邊一座啦。唔知你又見唔見到係邊個呢？唔講唔知喎。原來呢個 Bryce Canyon 呢係都幾高嘅喎，海拔，咁就大概係有2400米至到2700米啦。講講下，呢度就係 Navajo Loop 好出名嘅嗰個斜坡啦。咁最出名嘅景色就係喺個頂度影落去，見到一級一級2Z形嘅路。話咁快咧就行完呢個 Bryce Canyon 啦，我哋係咁停低影相啦。好悠閒咁樣行咧，大概就行咗2個幾鐘咧就行完啦。第2日啦，咁我哋就揸車出發去下一個目的地啦，就係一個叫做 Page 嘅城市啊。咁 Page 咧就喺亞利桑那州嘅。你見到咧，我哋呢度望落去咧，係咪好似好高咁啊？咁確實咧，佢嘅海拔咧都有1300米嘅喎。咁我哋揸車去咧係不停咁上車，不停咁上車啦。望翻落去，見到一大片嘅平地咧，就好壯觀。咁 Page 好出名嘅景點就一定係呢個馬蹄灣啊 ，Horseshoe Bend。咁我哋揸車去啦，好近嗰個 Page 嘅市區啊，只係需要揸10零分鐘就到啦。咁泊低架車之後啦，我哋再行10零分鐘平路咧，就會去到呢一個景色，就見到腳底下邊成大個峽谷。呢個懸崖咧係有300米咁高噶，喺上邊望落去咧係有少少腳震咯。咁下邊嗰個就係哥羅拉多河啦。呢條河巴閉啊，我哋之後幾日都仲會繼續見到佢噶，到時再介紹。呢一間咧就係我哋今晚同埋嚟緊幾日會住嘅住宿啦。佢出邊咧就有個花園仔同有個 BBQ 爐啦，咁就可以俾我哋喺出邊食晚餐 BBQ。咁我哋就早少少去附近嘅超市買晚餐，同埋我哋係望住個日落，一邊欣賞景色，一邊享受美食。腳咁樣就可以等大廚煮俾我哋食，係一流嘅享受。大家估下，我哋之後嗰日會去邊？有少少學識嘅朋友應該就會知道，附近有一個叫 Monument Valley 嘅地方，都係好出名嘅喎。有冇睇過 Forrest Gump 呢套戲嘅朋友呢？咁入邊其中一個好經典嘅場面呢，就係個 Forrest Gump喺條馬路度，喺條公路度啦，係咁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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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個背景就係呢個 Monument Valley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係咁揸去嘅時候咧，已經講笑話，係咪其實我哋都睇夠啦？咁就唔使入場，俾入場費可以直接走啦。咁最後都算啦，係咪揸到嚟啦？幾個鐘先揸到嚟，咁唯有都要入去睇下。但係好彩冇走咯，因為係有條路咧，即係而家我哋揸緊落去呢條路咧，係收費路段，係好近嗰幾嚿石噶。咁望落去咧係壯觀好多咯，宏偉好多。同埋咧佢有唔同形狀嘅石啦，咁有啲名俾咗佢噶。例如咧有個就係話好似啲蝸牛啦，有個話就係呢嚿好似蝸牛啦。又或者咧有一個話佢似大笨象咁樣啦，都要俾少少想像力嘅。同埋咧呢度係地方偏遠，係一定要自己揸車嚟咯，又或者去報團先至嚟到。佢係冇公共交通工具，由最近嘅城市即係 Page 啦揸過嚟咧都要2個半鐘。唔知大家又覺得眼前嘅呢一碌又似啲乜嘢呢？咁呢一條 Scenic Drive 咧，中途都有好多個景點可以俾大家落車拍低同啲石影相嘅，咁都幾好玩。行完呢個 Monument Valley 一出嚟咧，都有幾間快餐嘅。咁其中一間咧就係叫 Sonic 啦。我覺得呢間快餐咧係幾好食嘅喎，嗰啲薯條同薯波咧係勁新鮮勁脆。估唔到2集都仲未講完我呢個美國之旅啊！咁唯有下一集繼續講我哋去羚羊峽谷有幾靚啦，仲有大峽谷啦、Death Valley 啦，喺 Las Vegas 點輸錢嘅事。記得 CLS，拜拜。